都係要睇晒啲報告先嘅。咁佢先即係我哋俾晒啲報告，即係除咗片之外，基本上所有報告俾咗佢睇，佢會係啦。咁就佢睇咗啲報告之後咧，佢會即係主要都係用電郵回覆翻我咁樣啦。咁佢可能佢會有個即係佢電郵可能會問翻我，或者俾一個表格我填嘅。主要係填啲咩咧？就要知道譬如而家病嘅情況點啦，食唔食到嘢啦？譬如好似佢腸咁樣嘅，去廁所去幾多日，即係一日去幾多次啊？即係生活上嘅情況佢知道啦。咁另外就係食嗰啲藥係佢有分水劑同沖劑。咁但係即水劑即係或者係啲粉狀嗰啲我唔知啦，即係總之分兩種嘅。咁邊一隻咧都要視乎翻，即係佢去判斷翻究竟邊一隻係適合咁樣咯。即係佢食咗咩？即係佢要試咗先知㗎咯喎。佢應該係咁講，佢要睇晒啲報告先知。即係同我 email 講嘅差唔多。係啦，咁我可以翻去公司 scan 翻所有啲報告。你嗰個有幾大啊？咩啊？佢係咪都係女人又唔似好。佢話你講得好啊？唔係，咁佢聽得明都 OK 嘅。佢話佢問我講唔講到英文，我話我 OK 嘅。跟住佢話因為我國語又唔係好好，即係佢嘅意思就話我又唔識講廣東話，咁我就係佢因為佢電話不斷用英文同國語同我講嘢，係咯，即係夾雜啊。咁我係咯聽得明，咁我話其實佢最主要都係俾佢睇嗰啲報告先。咁但冇講價錢啊？冇啦，唔係俾佢睇啲報告先睇下佢噏咩先咯。價錢都係可以參考嘅。即係星期一。我星期一翻去公司。你未攞埋嗰個有個意思出院未有一份報告嘅，仲有份。我所有咯，總之我唔理咯，係 document 我 scan 晒俾佢啦，係咯，係除咗啲 X-ray 嗰啲片咯。係咯，即係大嗰啲片我唔要嗰啲 X-ray 片啊，佢嗰個唔啱。相嗰個都 scan 俾佢睇啦，即係腸鏡嗰張相。嗰個割咗嘅喎。咁啊係，唔理啦，總之話嗰嚿嘢走咗。之前係咁樣，咁咪做咗手術，切咗一個咁嘅嘢咁樣咯，又係。跟住你公司可以 scan 到呢啲啊嘛？得。係咪 PDF file 嗰啲啊？係啊。哦，即係用影印機好快嗰啲一個啊得。唔係講埋即係佢未。因為點解佢好急？因為佢話佢睇緊症咯。跟住佢話但係其實我睇緊症嘅，但係你呢個電話香港打嚟，我照同你講先啦。咁你而家你香港時間應該差唔多12點喎，係啊。咁冇問題啊。嗱，其實我呢度咧就啱朝早11點零鐘嚟嘅。咁咧就主要我都要睇咗啲報告先啦。跟住咧咁你最好咧就因為佢問我哋有冇 send 個 email 俾佢，我話應該我話有啊，我家姐 send 過嚟，咁應該1-2個禮拜之內，1個禮拜之內左右時間啦。劉小姐咯，之前話得。係啦，咁跟住佢話我寫翻查翻記錄啦，因為佢話有好多人都 send，即係佢都有收到好多呢啲查詢咁樣，咁可能未一時話記得邊個打邊個咁樣。咁佢話咁我會同佢講話，咁唔緊要啦，我整好晒啲報告，我同你提翻話係幾時幾日打過嚟嘅，喺香港嘅，咁或者俾你睇一啲報告，睇下你再點樣，即係再傾。女人嚟，我以為男人。我都以為男人。但係佢把聲又唔似老咯。聲又唔覺嘅，即係估唔到。咦？係咪沉寂咗喎？好似出邊。好似香港冇